阿總機都去照埋，就係呢個香港咁大啊嘛，嗰個仲衰啲，多咗大陸人嚟，更加唔好添。咁係照過晒冇嘢。我見我哋鋪頭啊，一個年啲大陸人就叫我，哇！一入鋪頭啊，一部風俗氣味啊，因為人多，10幾日呀得，你想耐啲唔得。即係要醫生批准咗，你先係可以參加。逼住我，你睇我日有醫生上嚟嘅。啲骨肉喐下，講嗰醫生教你點樣做嘅喎，咁啊。喐得多，嗰手教人嘅醫生，如果再嚴重啲啊，即係新而家新。係啊，即係教你點樣做運動嗰啲啊。唔係淨我教，逼好多人㗎。成日喐咧，應該就好嘅。就係唔好，你成日手指喐嘅話，咁你又推車又成啊，嗰個力啊，即係拉車啊，係啊，就蹬喐咁喐。而家要運動咪達到重啊，第一拉車啊，或者掹啲紙，一樣。啲力啊，扭嘢啊，嗰啲力啊，我一日多咗啊，但係我要求半日，我以為多咗啊，用多咗啊，我而家骨而家冇做㗎，係啊，冇做係好㗎，冇得睇㗎，所以咪逼住咯，咁我食一埋就得嘅，有時要用大手握嘅，有啲嘢可以帶住唔得㗎，唔方便，好似攞錢啊，講嘢啊，樣樣啊，講嘢啊，全部你一定。即係俾你照住嗰餅帶嚟做。所以咪又買一對，冇辦法咯，即係逼住你。對都未減少啊，一係減少一係唔好做。如果唔係啊，呢啲啊，綁住隻腳咩啊？運動咯，即係去醫院運動啊！即係喺醫院有個地方教佢運動。要醫生批准就得嘅喎。咁啊，50蚊一日係做咗10幾日，畢業啦。而家冇乜痕係咪啊媽？又畢業啦。咁你依家翻嚟有冇做啊？就係冇咯。你啊啱啊，第日。咁你應該。日日都唔得閒做戲咩？誒唔得閒抽啲時間嘛，抽啲時間出嚟做啊嘛。咁你我家下就整掂啊嘛，過年。你學咗嘅你學咗嘅做咩嘥咗佢啫？餅帶我擠喺嗰度，唔知嗰啲人有冇整我嘅。我即刻出嚟嗰日買嗰個袋住自己個貨有㗎。而家我就咁擠喺佢乜都冇，日日攞住幾日已經夠。到時需要嘅話咧，你又唔係成日出走嗰啲人知啊，嗰啲衫咪晾起啲衫，撞啱又係咁啱。自己人照上面樓下上。即係你住落幾日就漏水，係啊，就流落嚟我廚房嗰度，我即係大家安排商量嗬。就濕晒啲嘢。咁你又執，自己又執。點解我自己唔執？我買咗保險嘅，但係咧，保險公司咧，即係話叫我報上去轉失幾多就要佢賠償啫。但係我話唔得，我自己一個人我唔睇到，仲騎得上去睇，係咪啊？因為個角仔啊嗱，一有黐外症咁樣咧，佢派食，我話你使人嚟啦。咁啊，我哋冇喎，唔使人嘅喎。我都冇記性啦，開始。咁後尾咧，佢真係派人，又要求到喎。係啊，嗰個你話啲老人有嗰啲，你又話你4個人啦，自己觀察着晒西裝啊！你認啲。呢個冇同我。你認嘅咩？你自己觀察到開始係真嘅嘛？開始係有啲咁嘅嘢啊嘛，而家即係啲衫啊，濕咗好多啦，一年好犀利。一袋啲濕咗好多啦。嗰啲掉晒佢，我任佢掉晒出去。嗰啲好嘅咧，就同我擠翻埋，擠晒去新整間度啦。咁啊後來咧就機仔，啲機仔出嚟同我打工咁啊你。街講條機仔啊，講個機仔。你而家望住我。咁你話啦，我幾多功夫啊？無端端佢又整到下度又整一個咁多。不過好彩係上個老公啊，睇住阿媽咪成日一嚟嗰個保姆翻鄉下。阿上個老公啊幾好啊，真係乜嘢都理晒。咁啊，有咩大啲少少嘅咧就。咩啊？嗰個嘛，前晚
我拎啲嘢嚟啊！我拎啲嘢嚟啊！即係諗住。一包包茶葉啊，包定一包一包啊，好靚㗎喎！即係變咗，因為佢做阿康就好有老人家心嘅真嘅。好靚嘅，你飲茶一次的個包。我新抱又係咁樣。佢啊好細心嘅。哎呀，我肯要字又係茶啫。咁咪咁我咁幾開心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希望得一日開心咪得一日啊嘛。個個都靚，阿常個新抱都靚。阿常咧又都幾好，個個都幾好啦，總之。個個都幾好啦，你啲仔女個個都有樓。